各位好啊，歡迎大家嚟到阿伯大鬧條頸領嘅淘寶自提點，仲話我點乜色去數碼爆粗逼取貨，結果就搞成咁樣啦。關注組，我係 Water， 啱聽啱睇嘅朋友記得幫手訂閱 share， 仲有建設性留言同埋加入會員，等我呢個 channel可以做得更加好。講下啦，呢單比較花生少少，點解呢？呢個叔叔最後呢仲會跌倒咗喺嗰個物流公司嘅出邊，仲要四腳朝天咁啊！呢張比較有動感。咁好，講下發生啲咩事啊？網購自取點解就會搞成 MMA 呢？喺香港嘅趣群組嗰度流傳咗一條嘅影片，就話喺條頸嶺彩明街市嘅淘寶菜鳥自取點嗰度呢，有個叔叔啦，因為唔識得掃二維碼取貨，爆粗咁樣呢，責罵個店員，好嬲咁鬧啦！依家俾唔俾我啊？我點叉式去掃碼？更加就揚言要報警。個店員呢就堅持要掃碼呢先至可以攞到貨。另外一張相呢可以見到呢個叔叔疑似就向後跌倒，跌咗喺地上邊，唔知呢係咪同爭執有關啊？搞到成咁樣，咁應該就係啦。咁其實最精彩嗰一 part 應該就係睇佢點解呢個叔叔就會跌倒啊嘛。影片引嚟網民嘅熱議，大部分人呢都覺得呢個阿叔呢就係離譜，就話自己唔識去攞淘寶，就要孖叉嗰個店員，自己唔識呢就大聲夾惡，以為好有道理啊，真係好乜丟架。但係呢，亦都有網民就認為數碼取貨呢個制度就需要改善嘅，老人家呢又真係未必識嘅。我幫人拎貨點會掃到碼？咁但係啦，網購去到自提點嗰度攞貨呢，正常就係需要程序嘅。咁有男網民喺琴日就喺社交平台趣嗰度發佈咗一條影片，就話條頸嶺彩明街市咧淘寶菜鳥嘅自取點嗰度，有位職員就同一位顧客因為掃二維碼 QR code 嘅問題咧而發起爭執。影片就大約長25秒，見到着短袖加埋背心外套嘅叔叔，正正咧就係同自取點嘅員工發生爭吵。個店員就話：你自己有問題就走啦，無啦啦屈我，淨係識得講粗口，有咩用啫？啱啱3歲咁呢個阿叔聽到之後呢，就即刻咆哮啦！依家俾唔俾我攞貨啊？個店員即刻回應佢：你掃碼咪俾咯！阿伯再咆哮：我點叉式啊？就係唔識先至問你啫嘛。咁跟住呢個阿伯呢，就挺胸咁樣逼近個店員，咆哮：嗨你 Auntie！又揚言就要報警。咁個店員呢就鬧佢啦：你唔好再講粗口啦，你咪報警咯！阿伯繼續指罵呢名店員黐乜線嘅，人哋就係唔乜識啊嘛，即係唔識掃碼。咁個店員就叫佢走啦。阿伯就還拖，走乜叉嘢走啊？咁個店員之後未有理阿伯，開始呢就招呼其他嘅顧客。咁個影片呢就嚟到呢度啦。咁但係由樓主呢上載嘅另一張相可以見到，阿伯疑似呢就係向後跌咗喺地上邊。咁就唔知係咪呢因為爭執搞成咁樣。咁好啦，睇一下片先啦，我哋。
你自己有問題走啦，喺無啦啦屈我，你淨識講粗口有咩用啫？啱啱3歲啊？而家俾你啊！你數碼咪俾咯。我點撚識點教人？講嘢先啦，我好講嘢先啦，乜夠啦？你唔好再講粗口啊！報警啊！你咪報咯，我唔會錯黐撚㗎。線，人哋唔撚識，走問啦你搞乜撚嘢啊？有冇呢個碼？膝頭對上就係俾啊，咁但係嗱，唔知佢之前啦有冇前傳啊？後傳就有，後傳就係個阿叔瞓咗喺個地下嗰度。咁網民咧喺睇過呢條片之後咧，都係相當之熱議，同埋啦就食晒花生。大部分人咧都係鬧呢個阿伯離譜，咁但係個店員都係即係嗱，個阿伯係即係唔識攞淘寶，咁你客氣啲同人哋講啦，係嘛？個店員都係打份工嘅啫，咁但係個店員嗱中間因為冇前傳，佢一開頭嘅時候已經係個阿伯已經係喺度鬧佢啦，咁但係都係真係唔係咁好嘅，唔識就睇下其他人點樣掃個曲啊嘛，應該。相信在場嘅人士都會熱心就幫佢手，而唔係咁樣咆哮同埋大叫啦。係啊，咁同埋人哋呢位員工佢都係跟翻啦公司嘅程序，啱唔啱啊？你冇掃曲，咁點知會唔會俾人哋即係冒認佢攞咗其他嘅貨先？咁真係公道少少。咁亦都有網民就話去過呢一間鋪頭。個哥哥排緊隊嘅時候咧，已經會叫你咧開定個淘寶 app，先至掃鋪頭嗰個曲，然後就會攞貨俾你。個流程咧幾十秒就會搞掂噶啦，都唔明咧有啲乜嘢好嘈咁，同埋嗰個歌仔啦，其實都可以耐心啲去教導呢個伯伯啦，去點樣掃個曲啫，其實就冇必要去搞大件事，並且就依家就上埋新聞咁樣，都冇乜咩意思啊。咁但係啦，亦都有人笑到肚痛啦。咁但係同一時間咧，就亦都有網民就撐過阿叔嘅，就話數碼取貨咧呢個制度啊，需要改善一下，啲老人家咧就未必會識㗎。咁同埋啦，如果幫人攞貨嘅話，咁點樣咧就會掃到？咁都有唔同嘅市民啦，都有唔同嘅意見。咁但係呢張相係真係十分之精彩，但係影唔到嗰一刻啊嘛，我哋想睇到啱唔啱？即係依家係靠估啦。咁但係之前都係鬧到如火如荼，但係唔知個阿伯會唔會係插水啊嘛？好老實講嗱，咁唔知啊嗱。總之到最後就係阿樓主就影咗一張咁嘅相出嚟。咁至於佢中間有啲咩牽涉到啲乜嘢，結果個阿伯搞成咁樣咧，你自己自行腦補啦，最多懷疑佢嘅啫。有網民十分之精彩整咗流民師表嗰段係嘛？阿渣渣輝同埋阿盧 Sir 係嘛？阿張英就話：你依家俾唔俾啊？你數碼我咪俾咯，嗰、嗰個係咪搭膊頭啊？你唔搭我膊頭，我咪唔食煙咯，係嘛？俾支煙佢係嘛？盧 Sir 仲話。你唔掃我咪唔俾咯，你唔食我咪唔答咯，係啊，你唔答我咪唔食咯，咁樣呢個你自己去睇留呢個好精彩嘅流民師表，咁咪配咗落呢度咧，都好似冇乜啲咩違和感喎。咁所以啦，都有千幾個，我都要俾個 like 你啊，千幾個網民俾咗呢個 like 佢，咁但係啦，真係始終咁個阿叔叔都係想攞貨啫。係嘛？咁你又好聲氣啲。你如果唔識嘅話，咁個員工嗱，總之真係睇唔到之前係發生啲咩事，好難講。可能一開始已經點樣問候人哋阿媽，咁樣帶咗人哋個阿媽，咁人哋都唔需要帶個阿媽翻工嘅啫，啱唔啱啊？人哋都係打份工，跟足程序去做，冇必要就搞成咁樣啦。總之都係咁就呢單嘢就係比較棘手啊，真係。咁之後啲網民咧好有創意啊！你望下樹，好似蛇滑梯咁樣。嗱，呢個 AI 嚟噶，講到明啦。咁就有啲網民咧就為呢個亦都十分之厲害，8000幾個 like 啊！呢個同個 post 本身咧都係差唔多。呢個咁冇乜咩違和感啊！咁長嘅蛇滑梯，咁都幾誇張啊！呢個題之後就起翻身，咁都希望啦。
呢個叔叔都冇事啦，好老實講。嗱，咁但係有網民咧就撐過，話呢個老細啊，平時就好好態度，好客氣嘅，唔該前唔該後，可能咧就忍唔差到呢條友啊，仲話個職員咧一定係俾人哋問候咗阿媽之後咧，先至會咁勞氣。喺啲客啊唔講道理嘅時候咧，真係忍唔到啊！嗱，又都有網民話，啱啱街市同一時間有另外一班女人因為碰撞鬧交，同一時間咧睇唔切兩邊，好彩就有拍片。哦，咁啊，依家啦科技先進，個人嗰部智能電話都可以拍到片或者影到相。咁其實啲即係大家啦，或者唔係即係啲市民啊，都要自己咧就克制一下。否則咧就會成為咗影片嘅主角，喺啲社交群組嗰度廣傳，甚至乎啦，如果嗰啲更加出位、出色、出眾嗰啲咧，仲要上埋新聞噶嘛。咁所以就真係要檢點少少啊，即係呢個大家嘅市民，科技實在係太先進啊！仲話呢張阿叔嘅圖又好好笑啊！嗱，咁但係咧。亦都有網民就撐阿叔嘅，但係比較少啲啦，就唔識教下人咧就好正常，覺得個職員咧態度就好差，咁啊你自己去衡量啦。嗱，仲有 battle 唔係啩？呢個 AI 嚟噶。嗱，仲話有網民就話去過呢一間嘢啊，個哥哥排緊隊，啊呢個講咗啦，嗱就話唔知有咩好嘈，咁個阿叔可能唔識啦，咁之後啊就搞成咁樣。嗱，但係亦都有網民就話，淘寶客服就話唔一定要掃曲。之前咧就去過屋企附近嗰間菜鳥冇晒位，所以就寄咗去第二間。點知咧，咁你呢個特別例子嚟噶嘛？你唔係去緊原本嗰間，咁佢就掃埋啦嗰啲客服嘅對話。咁呢個係特別嘅個案，係啦，跌低嗰下冇片，有好多網民啊發揮佢嘅創意，咁啊整咗好多呢啲嘅影片出嚟啊！咁佢嗰個呢個跌落嚟係好出色嘅，咁係啦，都自己去咁你話老人家未必識得科技嘅嘢，咁都明白嘅。咁但係嗰個員工啦，總之始終都唔知佢之前發生咗啲乜嘢，咁真係都比較難講少少。總之一有影拍到片嘅時候，已經係相當之火爆噶啦。麻煩觀眾踴躍留言，一有新消息再同大家報道。多謝大家俾